落嚟我哋睇一睇2023年 DSE 我哋第6C1呢一題題目，咁關於一個譜係叫你去繪畫我哋嘅一個遺傳圖解啊。咁我哋話咧，呢度有個譜係佢顯示咗紅綠色盲喺某一個家族裏面嘅遺傳啦。如果呢個夫婦我哋再生育多一個嘅子女，我哋用大階 B 代表正常色角嘅等位基因，細階 B 代表住我哋紅綠色盲嘅等位基因，叫你去畫遺傳圖去顯示佢呢個新生嬰兒係紅綠色盲女性嘅機會率。咁我哋咧其實喺前面嘅題目咧已經提供咗個資料俾你噶啦，講緊話我哋係因為今次要睇紅綠色盲，咁所以咧一定係同我哋 X 染色體有關，所以你哋大家喺畫圖嘅時候咧，一定有見到有 X 有 Y 染色體呢一啲嘅字眼啦。如果你冇咧，你淨係寫大階 B 啊、細階 B 呢啲咧，咁就係唔可以給予分數啦，因為我哋今次係同我哋嘅性染色體性連鎖嘅疾病啦。咁我哋繪畫圖表嘅時候咧，我哋需要注意啲咩嘅地方咧？咁首先啦，我哋係睇到有一對嘅夫婦，咁我哋分別有個體1同埋個體2呢兩個。咁我哋個體1係一個嘅正常男性，所以佢帶有嘅一個等位基因係帶 X 大階 B 同埋 Y， 因為佢男性，所以佢係 X 同埋 Y。而我哋個體2咧係一個正常嘅女性啊，咁我哋會見得到佢一定會帶住一個 X 大階 B 呢一個正常色角嘅等位基因。咁但係另一個啦，佢到底係正 X 大階 B 定 X 細階 B 咧？咁我哋可以望得到，咦，佢嘅後代。OK， 佢係有色盲嘅男性喎，有色盲男性代表住佢攜帶住嘅等位基，佢嘅基因應該係 X 細階 B 同埋大階 Y。咁個 Y 係邊度嚟㗎？阿爸俾佢1號俾佢嘅，咁剩低 X 細階 B 就必然會係2號俾佢。咁所以啦，個體2咧，佢帶住嘅一個等位基因一定係 X 大階 B 同埋 X 細階 B。咁呢度完咗未㗎？未完，你仲要寫啲乜嘢？當中一定要加個 X， 代表乜嘢？代表佢哋係有個雜交嘅情況出現。冇雜交點會有後一代咧？咁我哋會話咧，個體1同個體2都係我哋嘅親代。咁啊，記得將呢一啲嘅格式咧要寫翻清楚啊，寫翻喺我哋左手邊嘅位置啦。接落去，我哋會產生到一啲嘅配子。我哋個體1會產生到 X。大階 B 呢個配置，亦都可以產生 Y 個體2 X 大階 B 同埋 X 細階 B 呢一個配置。OK， 記得啦，配置一定要加個圓圈去做一個標示。去到啦後面，我哋子代 OK， 或者你可以寫 F 代啦。咁會出現到一個乜嘢嘅組合咧？咁我哋可以話 X 我哋嘅大階 B 拼我哋 X 大階 B。OK， 呢個係第一個組合，亦可以點咧？咁啊，記得啦，到時如果你哋要畫咧，記得用間尺繪畫啊。OK， X 大階 B 拼住 X 細階 B， 仲可以有咩組合啊？我哋可以有 X 大階 B 同 Y， 仲有 X 細階 B 同埋 Y 呢一個嘅組合喺度。咁啊，如果記得連線正確的話咧，就應該都會見得到呢一個嘅組合啦。咁我哋呢啲 X 啊 Y 啊分別代表住啲乜嘢嘅表現型咧？咁都記得要寫翻清楚啦。咁我哋喺呢個情況裏面，我哋見到啦，如果佢係兩個 X， 咁即係一個女性，而且佢哋都係有個大階 B， 有個正常嘅色角喺度，正常色角，咁所以佢係一個正常嘅女孩。而隔離呢個情況啦，都係兩個 X， 所以佢都係一個女孩。而且因為我哋喺雜配嘅情況之下，顯性係會遮蓋住隱性嘅等位基因，所以佢依然都係一個正常嘅女孩。喺隔離啦 ，OK， 我哋有個大階 B 同埋 Y， 咁我哋會見得到，因為 XY 嘅組合，所以佢必然係一個男性，而且佢係一個正常嘅男性。而去到最後啦，我哋會見到佢帶住細階 B， 咁即係代表佢係一個患有紅綠色盲嘅一個男性。
嘅一個藍色啦。OK，咁完咗未啊？好似個圖咧就畫到七七八八啦。咁但係記得一定要答翻人哋問你計算嗰個新生嬰兒係紅綠色碼，而且佢係女孩嘅機會率係幾多？咁可以喺側邊嘅位置去補充翻寫翻啦。咁我哋話呢個新生嬰兒 ，OK， 新生嬰兒係紅綠色碼女孩嘅機會率係幾多啊？係零啊！我哋唔會有一個組合，佢係紅綠色碼，亦都係女性，我哋所以話佢嘅機會率係零。好多同學咧都係會忘記咗咧，要寫翻呢一句答句去呼應翻，以為大家畫完幅圖咧，咁就搞掂啦。記得我哋永遠都係啦，人哋題目問你啲咩，要你計算喎，唔好淨係做咗前面畫咗遺傳嗰部分，就忘記咗後面你需要計算嘅呢一個部分啦。